入嚟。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咩事啊？究竟咩事？我翻嚟之前去酒吧度再問多一次情人嘅口供，真係俾我證實咗啲。阿仁同尹秋月之前係識，仲一齊喺個酒吧度出現過。阿仁同尹秋月係識嘅。你唔覺得阿仁接手呢單 case 之後，個態度係明顯古怪咗？阿仁點解要刻意隱瞞佢同尹秋月嘅關係咧？我都唔知。頭先我入境處嚟 check 過，阿仁上個禮拜根本就冇出過境。我會假設尹秋月嘅嫌疑係最大，就佢伯娘被奸殺呢單 case， 我覺得尹秋月係有份參與，亦都一定有同謀。你咪懷疑阿仁係共犯係嘛？我都希望唔係。但阿仁嘅態度真係古怪咗，同埋佢點解話自己出過境？我真係唔可以排除呢個可能性。頭先我電腦房 check 過阿仁嘅 personal report， 佢嘅血型咁啱就係 B 嘅。阿飛，我哋而家所講嘅係關乎一個在職警員嘅名譽，而且呢個仲係我哋兄弟，我哋一定要小心處理。你只係想攞個煙頭啊？攞阿仁嗰啲口水拎去驗 DNA 啊？冇啩，過唔過分啲啊？我都好希望驗到佢嘅 DNA， 佢同我反唔一樣。只有咁樣做，我哋先至可以完全洗掉阿仁嘅嫌疑。洪哥，你同阿飛去鑑證科，其他人各自研究下，睇兩單案情有啲咩我哋疏忽咗。Yes sir。飛，阿頭咪叫我哋翻去自己度研究案情嘅。你會發現喺尹秋月份口供裏邊發現咗漏洞，但係如果由我講咧，我驚俾人笑，不如當係你發現啊！喂，我查過，發現唔好意思，遲咗少少。唔緊要，我哋啱啱開始先。坐。我已經查過，發現尹望石屍體嘅當日係賽馬日。多謝。相信大家都記得，當日有個的士司機喺尹望石屋企門口，爭啲去撞到去探佢伯父嘅尹秋月。係啊，佢兩個人口供好吻合。但係根據報案室嘅資料，尹秋月打去報案嘅時間係下晝嘅2:05。而根據的士司機嘅口供，個的士司機係喺當日第一場賽馬馬匹臨過終點嘅時候，先至撞到尹秋月。而當日第一場賽馬，阿洪哥你講，你不嬲買開馬比較熟啲。點解？是啦，唔好笑啦。咁嘅，我記得當日咧，我都有買到嗰場馬。嗰場馬係好準時開跑。我記得當日下晝1:30準時開閘。嗰場頭馬叫有理冇理，就以1分36秒9就破咗班制紀錄。咁即係話咧，當時嘅的士司機係喺下晝1:31分36秒撞到尹秋月。唔該晒。而尹秋月佢曾經講過，佢喺入到屋見到佢伯父嘅屍體就第一時間報警。報案室嘅資料話佢打入嚟嘅時間係下晝嘅2:05，馬匹衝過終點嘅時間係下晝嘅1:31。換句説話講，即係佢中間有半個鐘頭嘅時間空白咗。咁佢哋做緊啲咩？我哋需要案發現場重組案情。阿仁，得未？等一等。做咩做乜搞埋啲咁無聊嘅嘢？咁樣先至夠公正啊嘛！山哥呢邊 OK？阿球，準備好未？未得啊，洪哥要少少時間適應下。得，通知我。收到。得唔得㗎你？掂喎，我做過睇更㗎。掂我嚟㗎咯喎。嚟啊！阿頭呢邊 stand by，隨時嚟啦。全部馬匹已經入晒閘艇，賽事立即展開，各族白旗舉高，叫佢哋準備。支持。入到嚟最後200零米啦，天下無敵，節
知一個身位，一世救人仍然捱住呢個第二位啫。但係我講嘅有理無理，天下無敵死我呢個一世救人，再過埋呢個天下無敵，贏位肯定就係搭天下無敵啦。我都有冇搞錯啊？無理第一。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，冇事，我睇你手踭傷咗喎。得噶啦，我冇事啊，唔好啦，去醫院避咗案，大家安樂啲啊嘛。唔使噶啦，我真係冇事啊。真係冇事？嗱，你話㗎咋？哦，咁算啦。喂，搞咩你？人哋拆穿隻手啊，着住高踭鞋啊，就會扭親隻腳噶啦。幾公道啊！1分20秒，第一場開跑嘅時間1點半，跑完係1點31分36，加埋呢1分20秒，咁即係話1點33分都唔夠。佢報案時間係2點05分，足足有半個鐘頭空白咗。洪哥，你留喺度，你3個翻去先。Yes sir，Yes sir。有一個問題想問小姐你解釋一下。當日你曾經講過，你一發現你伯父嘅屍體，你即刻報警係嘛？係啊。根據我嘅記錄，你報案時間2點05分。但係根據個的士司機嘅口供，當日喺外邊幾乎撞到你嘅時間係1點32分喎。係咩？佢撞到你嘅位置，同你屋企門口距離即係10零步。呢半個鐘頭，你究竟做過啲咩？會唔會留喺屋企嗰度製造一啲對你有利嘅證據，同埋消滅一啲不利嘅證據啊？你哋嘅法醫官已經證實咗，我伯父死嘅時間係前一晚嘅9點至到12點之間。嗰段時間我同天娜飲緊嘢，已經有不在場證據啦。唔知呢位阿 Sir 有咩暗示咁呢？我想你同我哋解釋一下，當日嘅中午1點32分至2點05分，你做過啲咩？我嗰日差啲俾架的士撞親，跌咗落地下。個袋裏面啲嘢亂晒。當我行到門口嘅時候，我揾唔到條鎖匙。你意思即係話呢半個鐘頭不停揾鎖匙？係啊，我以為跌咗喺條街度，所以我沿途咁揾。最後條鎖匙根本喺個袋度。好牽強啊，尹小姐。呢個的而且確係個答案，除非你證明到我講大話。我仲有問題想問你。你伯娘死嗰日晚上嘅10點至2點鐘，你喺邊度？我喺觀塘一間名牌貨倉店度。半夜2點鐘有嘢買？呢位阿 Sir 梗係冇睇報紙定啦。嗰次嗰個名牌貨倉嗰啲名牌貨減到2、3折，嗰間鋪頭為咗疏導人龍，開到凌晨3點幾。咁今次有冇人可以證明你喺嗰度？冇。但係我用 EPS 個數，我相信銀行都應該有記錄㗎嗬。喺條街度揾鎖匙揾足半個鐘，明知佢講大話都冇佢符㗎。如果真係同揾出去有關，佢一定需要共犯。所以就算佢有不在場證據，亦都唔表示佢係清白。唔好嘅唔靈，臭嘅靈係 Corian 啊！細哥，我啱啱銀行 check 過，尹秋月喺孫碧妮死嗰晚，確喺觀塘一間名牌平價倉嗰度買咗幾千蚊嘢，再用 EPS 找數添。第一次係10點10分，第二次係11點幾，第三次係半夜1點幾鐘。分咗3次找數，每次事隔嘅時間都唔足夠由觀塘去到兇案現場。呢個不在場證據實在太過完美啦，不過就完美到實在令人難以置信。又點難以置信法啦？喺一間鋪頭買嘢買足4個鐘，分3次找數，有冇可能？冇乜出奇啊，好多女人都係咁噶啦。山哥，我仲係講求證據嘅，而家人哋有晒證據，我哋唔可以單憑直覺就夾硬拉人翻嚟。係啲不在場證據。
咁多年兄弟，你諗清楚，有啲乜嘢要向我坦白嘅？你一路都懷疑我，你根本就唔信我。你知道啲乜嘢講俾我知，或者我可以幫到你？講到尾你都係唔信我噶啦，我冇嘢好同你坦白，亦都冇嘢好講，你都幫唔到我。如果係咁，呢單 case 你唔方便再跟落去。OK， 使唔使加埋支炮出嚟啊？對唔住。師兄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而家黃國仁，我哋警方懷疑你同一單奸殺案有關，希望你翻去協助調查。由而家開始，你可以唔好講嘢，但你所講嘅嘢將會作為呈堂證供。黐線嘅，你憑咩拉我啊？師兄啊，我哋只係跟指示做嘅啫。你哋會唔會搞錯咗啊？信我，佢真係咩都冇做過。你咪知道點嘅 Miss Mo， 你要記得應承我嘅嘢。上兩個禮拜你咪一直都喺香港，根本冇去旅行。唔係每去旅行都係砌我係嘛？孫碧妮死嗰晚你喺邊度？一個人咯。喂，你哋唔係懷疑我奸殺啊嘛？黐線嘅你哋！鑑證科 send 咗份報告過嚟，佢哋驗到孫碧妮身上嘅精液，同你嘅 DNA 吻合。你驗我 DNA 有冇搞錯啊？我希望你明白，呢個只不過我哋嘅程序。人，其實我哋成班伙計都唔相信你會做啲咁嘅嘢。咁我梗係冇做啦。師兄啊，飲杯茶先啦。點啊？佢咩都唔肯講，你睇過晒啲 file，加埋份 DNA 報告，所有嘅證供對韓國人都好不利。佢究竟同你講咗啲咩？你唔講出嚟，我哋救佢唔到嘅。你到底搞乜鬼嘅衰仔？你係咪為咗錢啊？我哋查過你銀行戶口，喺上個禮拜無端端多咗成20幾萬咁多。你當我韓國人咩人啊？我為咗區20幾萬做啲乜嘢？你一向冇儲錢，點解無端端多咗咁多錢？我做咗馬 T 咯。咩話？你記唔記得上個禮拜長馬？第4場跑350，第5場跑457，每注派咗20萬8。你真係中咗馬 T？梗係啦！我最記得第一次見到運秋月嘅時間咧係3月15號，所以我頭關埋350。而我第一眼見到嘅時間咧係7點45分，所以我次關埋457，就係咁中咗啦。咁你而家即係認真係識得個女人啊嘛？識。你知唔知你咁樣係幫唔到佢嘅？韓國人自己都係差人，佢應該知道點樣幫到自己。你有冇諗過，或者佢根本唔想人幫，佢更加想人哋尊重佢。佢講過，大家都當佢冇腦，冇人肯正正經經咁聽佢講嘢。你身為佢同事，有幾了解佢？
係，我係唔了解佢，但我知道今次一定有嘢做錯嘅。甚至乎好似你諗咁奸殺咗佢。我都好希望我自己估錯。你究竟知道啲咩？我唔該你講出嚟，你咁樣先幫到佢㗎。韓國人同我講嘅嘢係受到私隱條例保護，我應承過佢同佢保守秘密。你究竟知道啲咩？如果證明到你知道你 client 牽涉嚴重罪行嘅話，你係有職責舉報。我得一點可以肯定，就韓國人冇犯到嚴重罪案。你有咩唔滿意嘅，可以揾我上司投訴。Miss Mo 個阿頭多得真都嚟埋啊！點解人嗰件事好似搞越大咁㗎？聽天由命啦。我武超君係一個專業嘅心理專家，我絕對清楚我喺工作上要遵守嘅規則。經過我專業嘅判斷，我決定將我同我 client 韓國人嘅談話內容保密。我知道你係顧全韓國人嘅利益，所以我顧全嘅唔單止係韓國人嘅利益，而係盡自己所能去尊重一位朋友嘅決定。冇人比韓國人自己更明白自己要啲咩。點解我哋唔去學下，明白佢嘅感受同埋尊重佢決定？喺呢個觀點上面，我作為阿 Queen 嘅上司，我亦都支持佢嘅決定。既然係咁，唔該晒。幫唔到你哋嘅忙，真係唔好意思。我哋明白嘅，多得真。再見，再見。邱 Sir， 快樂我睇過，雖然有好多盲點，但一樣嘢我肯定嘅，就係當女死者孫碧妮遇害當晚，阿仁有不在場證據。邱 Sir， 你肯定？你以為我為咗個下屬而徇私咩？你老頂冇咁蠢，嚟我房啊！你睇呢張相啊，係孫碧妮俾人奸殺嗰晚影嘅。人？案發當晚，我約咗阿香去嗰間酒店嗰度食 dinner 同埋傾偈。當時大概8點半左右啦。阿仁冇提起嘅。我去到嗰陣時，見佢一個人坐埋一個角落頭，冇離心機，乜嘢都唔抽唔睬咁。我見到咪費事同佢打招呼咯。所以阿仁都唔知道嗰晚喺間餐廳。我哋食完飯傾咗好耐偈，走嗰陣時大概2點鐘左右啦。我記得走嗰陣時，阿仁仲叫咗杯嘢飲，佢起碼坐咗10零20分鐘先走嘅。咁即係話阿仁有不在場證明，梗係啦，放咗佢啦。Yes sir。Thank you。我哋揾到你有不在場證明，你可以出去。Sorry， 其實我都有啲唔啱。好啊，點啊？我哋帶咗尹秋月翻嚟。